想要嘅越多就會越窮，放下嘅越多就會越有錢。大家有冇呢個經驗啊？成日追新嘢啲嘅，新電話、新波鞋、新袋、新衫，樣樣都覺得一定要有，追到銀包扁晒，銀包仲要喊住咁講：大佬饒命啦，我已經扁晒啦！而且買完第二日你仲要咁鬼死後悔，個心極度空虛，壓力大到夜晚瞓覺都夢見銀行追數，醒嚟先話自己我點解咁蠢啊！真係諗到都想笑。其實呢啲都係慾望搞嘅鬼，好似用信用卡碌卡買嘢咁啊！一開始碌得好爽，好開心，覺得自己好有型，但係之後點啊？每個月都要還錢，還到頭暈眼花啦，利息越滾越多，你想要越多就碌越多張卡，個心就塞滿晒啲債務，越嚟越重，越嚟越嬲，開心唔到幾耐就變煩惱啦。但如果你試下放手呢，哇！突然間好似中咗六合彩咁爽啊，個心即刻清靜晒，好鬼正，好似清晒卡數咁輕鬆自在。每日醒嚟心情好好，唔使再追，唔使再比，坐低飲杯凍檸茶都覺得人生甜到入心。人生有時真係咁簡單，唔使買嘢都嗨到飛起。總結嚟講，放得低先真係最有錢嘅人啦，因為開心唔使錢買，仲最抵、最自由、最持久啊！每日都係自己嘅搞笑快樂時光，咁先係真人生大贏家嘛！